今次同大家玩呢隻 game 咧係唔記得叫咩名啊，係去捉動物噶啦。我而家有大笨象啦，鴕鳥啦、牛啦，同埋斑馬嘅。輸咗幾多錢先？19乘以6，6隻，算100幾蚊照開門。示範俾大家睇啦，大家企住隻大象嘅，仲要撳實個嘛。大象個技能就係可以撞走啲動物，但係撞唔到大象嘅。然之後牛就跑得慢啦，所以我都係幾中意騎牛嘅，因為佢慢就會容易上啲咯。但係大象可以撞爛大樹，撞爛木箱咧。喂，佢就會係有嘢嘅。撳實個 mon 咧，就係隻 game 就係要撳實個 mon 嘅。撳實個 mon 咧就可以就係要撳實個 mon 就係會hold 住啦，放手就會跳起，然之後再撳。如果係個圈範圍內嘅話咧，佢就再撳嘅話就會捉住啦。鬆咗手添。撞手你哋，但係大象係撞唔到大象嘅。喂，應該好似有撞到棵樹。如果捉唔到動物都會死嘅。牛有咩特性咧？佢做比較耐嘅，鴕鳥做最快啦，見到啦。咁但係做超快冇嘅。我每隻動物都試俾大家啦。牛咧就可以撞動物啦，都幾豪下噶。捉集好動物園先，試牛先啦。開始。牛有幾種嘅，一種牛嘅特性就係hold 就係可以騎好耐嘅。仲有我可以行到幾米咧？睇下先。佢跳下都幾好玩，可以行到成400幾米咯。如果佢跳嘅話，咁跳嘅話其實過呢邊係獸大象，衝啊！邊有隻鴕鳥咪走雞？睇片就係完咗先會有片睇嘅。大笨象，你滿1000幾分就可以打，就可以睇片場。斑馬有咩效果？斑馬其實都冇乜嘢效果。有人整咗，佢跑得快咯。呢隻特別斑馬嚟嘅。有錢賺。有啲任務嘅。
再譬如咧，你要企喺某啲動物身上邊維持唔知幾多秒。駝雀跑得快啦，但係好冇耐久。佢最頂多都只可以行到成幾百米，然之後所有都試勻啦。希望揾到新嘅動物啦，係時候跳啊捉！叫我估嘅啫，我估唔到真係捉到。大笨象先會撞到大樹啊！大笨象又撞唔到石頭，但係乜都撞到，所以可以話佢無敵㗎，無敵。所以騎大笨象係最正嘅。哇！啲動物特嘅啲啊，2000幾分。如果越多動物嘅話，有個方法。睇下先。跑耐啲先，佢係跑得最耐。算咗先咗先，我最中意用邊隻大笨象。睇下可唔可以揾到特別新嘅動物啦。我之前覺得見到長毛象啦、長頸鹿，但係捉唔到。但牛就唔會翻去捉，但大笨象就一定會啦。鴕鳥有個壞處就係咧，你好難駕駛，因為太快。但係牛有個好處就係因為佢太慢，好唔易駕駛。因為鴕鳥夠瘦啊，重視佢。就係咁咯。嗰邊嗰隻。咁小芒左右喐就控制咯。哎！嘿，有隻新牛，唔係我好似樣嚟。牛嚟啦，捉唔到。要一定坐一段時間，個心滿咗先至可以馴服到佢。因為一滿咗，大多數都會係準備拋你。係。全部着。夜晚加拉象。啱啱飛過下，過咗1000幾。哎呀！
出多隻新嘅動物。唉，差啲捉佢。前面嗰隻唔係諗住係頭嚟嘅。可唔可以捉多隻新呢？仲有幾分鐘時間，我覺得就應該得嘅。過咗一次，如果做一個係咗喺下邊留言，哎呀，真像花花大獎，哇！就見到隻新嘅動物啦，係捕捉唔到添。跟住跳我前嗰隻㗎嘛，成大隻。但係多數都係1000以後先至會揾到一隻新嘅嘢，同埋1000以後先會出現。好啦，今日咁多，拜拜。